頭撞一撞落去，佢同你講翻先。額頭膊頭嘅啫。大家等先，作還作，我兩個咧今年咧有機會提名金像獎。係。多謝古老闆。好，作一次啦。好。講。我又忍住。作完要講㗎，咩事？作嘅時候你有支咪喺手㗎嘛？頭先你自己做內心戲啊嚇，今次你講作嗰陣時你想講咩本身？哦。可以調一調位啊！嗰條界喺另外一邊。佢遮住曬喎，遮住條界喺另外嗰邊。我而家想講咩啊？可唔可以廣告之後都係咁啊？可唔可以耐啲啊？等佢哋想影喂，唔到。係啊，而家 OK 嘅，OK 嘅，OK 嘅。而家好片㗎呢個。我有講係咁講嘢，我話可唔可以耐啲咯？佢係咁講啊！你可唔可以講 I love you 咧？點啊？咩事啊？我唔係，我想你擺翻個。我擺翻個頭 ，OK。嗰一刻嘅缺失係乜嘢？撇開啲頭髮啊喂！嗰一刻嘅缺失就係你當時唔好答應我，你叫我唔好玩。其實我好想叫你留低我。哇！係咪啊？冇滿意啊？講嘅，冇滿意啊？係咩？點解要我講？真係佢講你個 I love you 咧？夠啦，我一個人服侍兩個夫人都要好辛苦。已經我嗰個陶總管嚟埋啦，佢未同你講。喂，嚟啦！你又個球精嚟啦！你致命嘅原因啊！大佬啊，做翻同一個動作先。我講埋先，點解唔講多一個咧？就係因為佢。你做一次嗰個動作啊！係啊，做啦！講你內心感受係乜嘢？點搞啊？俾你搞掂咗喎！原來係你搞掂咪我搞掂你啊！黐線！你唔係應該問佢可唔可以一齊沖涼嘅咩？嚇！你唔係應該問佢可唔可以一齊沖涼嘅咩？沖涼呢樣嘢唔好講啦，我真係內心係點算好咧？做乜點解問沖涼咧？古代係冇沖涼㗎。咩啊？你真係唔記得咗啊！我真係煲晒啲劇情㗎，就係你係咁叫陶總管係咁同佢沖涼話香港興啊，桑啊，係啊！你喺個水桶度叫佢一齊落嚟一齊沖涼啊！佢就係嗰刻就暗戀你，嗰刻開始就暗戀你啊！即係見到我，即係佢臨落嚟先見到我強大，跟住開始就咩啦咁樣。即係你同佢講嘅就話佢講。我唔知啊，我知你講乜。好啦，廣告差唔多完畢啦，繼續。未喎，未完喎，仲未聽到你你兩坐翻低先啦，唔好嚟我搞大人啦。仲未聽到你講 I love you， 喂，好啦，我想聽你講翻句啊！